好啦，咁啊講完 F1 呢，就同我哋香港有關噶啦。咁啊，身邊呢，就係有一位係香港嘅賽車手阿 Dicky 劉迪恒啊。咁啊最近呢，係咁啊最近參加咗一個係叫做拉力賽。冇錯，喺中國武義園。係啦，咁啊當時個領航員呢，即係睇電影啦嚇。咁個領航員喺度報俾個車手聽嗰條賽道係點啦，就係 Lily 嚟嘅。好，係啊。徐家樂、李利，動力飛射。好啦，咁啊，翻到嚟直播階段啦。頭先我見到阿 Dicky 啊劉迪恒咧，第一個印象，喂，你唔係好高大嘅喎。咁但係點解你個膽色咁犀利咧？阿 Lily 又係唔係好大隻嘅啫？即係玩拉力賽，即係越野賽啊，好危險嗰啲叫做賽車啊。請你自己講下啦。嗱，其實咧，我當初應承 Dicky 做領航員嘅時候咧，我都冇諗到Riley 有幾危險啦。咁我應承完佢之後咧，有啲朋友知道就話：哇，Riley 好危險嘅喎，死得人嘅喎，咁同我講。咁我嗰刻冇諗咁多，咁我亦都係諗住試下啦，因為可能關於賽車嘅嘢，我都想去多啲嘗試下唔同嘅範疇同領域咯。咁亦都其實我都唔知點解 Dicky 你會揾我做領航員。係啦，點解咧 Dicky？點解揾佢做領航員咧？未夾過嘅喎。未啊，真係未嘅。我哋係啱啱今年嘅3月份喺株洲嘅統規賽，同一場比賽裏邊認識阿 Lily 嘅。係。咁我哋車隊有另外一位男嘅車手就話，不如今次搞少噱頭啦，就男女混合咁樣兩架車出啦，即係合作啦。咁所以佢就我個隊友就揾咗一位女嘅領航，咁佢就叫我揾另外一位，咁我就認識 Lily 呢位女車手，咁所以就問下佢 O 唔 OK 啦。係啦。即係諗住試一試嘅啫，點知佢真係膽粗粗應承你啊！冇錯。喂，咁啊，Dicky，不如講下今次你比賽嗰個叫做拉力賽啦。嗱，拉力賽咧就喺一個地方舉行。以前我就喺香港去到北京啊，咁裏邊一路揸去唔同嘅省份咧，喺唔同嘅省份鬥嗰個特殊地段嘅。今次喺邊度比賽咧？今次我哋喺中國杭州啦，嗰個武義園係啦，浙江嘅武義園喺呢個園入邊呢，就有一條賽道啦，另外仲有唔同嘅山路嘅，咁就喺呢啲山路裏邊分唔同嘅賽段俾我哋比賽咯。總共有幾多個賽段呢？呢個特殊地段要比賽嘅咧？總共其實係有14個賽段嘅，咁我哋就會叫做 SS0 同埋去到 SS14 啦，咁就係唔同嘅賽段啦。咁裏邊係有山路啦，亦都有賽車場嘅賽段啦，同埋亦都會有喺 city 入邊城市嘅賽段咯。好。嗱，我解釋下咧，就 SS 即係 Special Stage 啊，即係嗰個地段咧，其實就好危險嘅，即係又要上山又轉彎好多嘢嘅。跟住仲有個 Road Section 咧，就係一個特殊地段去第二個之間呢，你就揸車安全抵達。請你解釋下。冇錯，咁頭先嘉樂所講 Road Section 咧，其實就係民用路嚟嘅，咁有其他民用車用緊呢條路啦，但係我哋嘅服務站去到一個 SS 啊 Special Stage 咧，就要經過呢啲 road section 嘅。係。咁我哋去到個 Special Stage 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民用嘅路，但係封咗路俾我哋去做去比賽嘅。係。咁啊，今次嗰個比賽當中咧 ，Lily 講下你有咩特別要想表達嘅嘢啦？有咩想表達嘅嘢？其實我冇諗到領航員係咁重要啦個角色，同埋亦都係好多嘢做啦，個責任好大啦。咁因為我哋由勘路，即係我哋去試條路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要喺指定嘅時間入到去探路啦。咁喺試路嘅過程裏邊，我就要寫我嘅路書啦。咁啊，車手一路揸嘅時候就講俾我聽啦，我就點樣寫啦。咁其實我哋由一朝早可能係8點鐘已經開始試緊第一個嘅山路嘅賽段，試到去嗰日嘅可能6點差唔多。咁其實好攰，因為呢一條山路大概係10公里。咁我記得我哋試緊第一條山路嘅時候呢，未行完㗎，我已經寫咗係差唔多5-6頁嘅錄士啦。咁我就開始有啲崩潰，因為呢，我想像到我仲有好多條山路要寫啦，同埋我哋寫完之後呢，其實仲要試走多一次呢，就係我報俾佢聽，佢去揸，睇下得唔得啦。然後翻到去夜晚呢，我哋仲要睇翻我哋錄影嘅片呢，再去細執多一次，到底係咪啱嘅，有冇嘢要改。咁確定咗係啱啦，冇嘢改呢，我要將嗰啲錄士呢再抄多一次出嚟。咁呢個就係你嘅責任。呢個就係我嘅功課。但係頭先你一個好重要就阿 Dicky 咧教你點樣寫呢一個叫做越野賽車嗰啲秘訣。係啦，我哋要夾一個叫做系統咯，可能係。咁講下個系統大約譬如話
轉彎，有幾多度，上斜落斜、山路、懸崖咁點樣講？咁我哋今次用嘅就係一個非常簡單入門級嘅我哋叫做路書啦 ，Pace Notes 入門級嘅，入門級嘅，深入佢唔得嘅。唔係我都未必得，係啦。OK，咁彎除咗分左同埋右啦，就有分個彎嘅角度啦。我哋由1至6，一咧就係一個最細角度嘅彎，即係可以好高速入嘅彎。6咧就係一個好低速，譬如好似發夾彎，就角度最大嘅。180度咁滯嘅喎。冇錯冇錯，甚至多於180度啦。咁另外寫路書咧，仲要分個距離啦。譬如我哋而家嘅車對望住下一隻彎，究竟個距離幾多啦？呢個係可以判斷翻個剎車距離。OK 係大約幾多嘅？咁所以我哋喺個路書嗰度，除咗要寫距離啦，寫彎嘅方向，仲要寫個彎嘅角度，仲有啲高低起伏嘅位，我哋都要寫得好清楚嘅。呢個係彎前啦，咁啊Dicky彎後咧，使唔使報埋俾你聽？嗱，彎後有棵樹喎，咁有坑咯，我哋有啲位係啊，因為阿 Lily 都要寫低呢啲記認嘅，因為咧佢做領航員嘅時候有機會甩咗個路書啊，報下唔知自己報到去邊。咁所以佢要望住條路有啲咩記，譬如個路牌有3個箭嘴嘅，咁佢咪要畫喺個路書嗰度，知道自己報緊呢度就係呢一隻彎啊。咁樣。係因為其實喺山路咧，講真，你揸到去邊咧，你望啲風景其實幾乎係一樣，因為全部都係樹同山。咁所以如果報下真係甩咗，其實點解會甩咧？因為我哋喺坎路嘅時候，佢揸嘅車速係慢好多噶嘛。但係當你真實比賽嘅時候，個車速一快咧，其實有啲彎咧，有啲好，譬如話左一右一呢啲彎咧，個角度好細，你唔會覺得佢係轉咗彎，已經過咗，咁可能就會甩咗個路書啦。咁當你甩咗嘅時候，咦，我讀到去邊呢？咁就要靠一啲我去寫路書嘅時候有冇 mark 低一啲記認，例如可能就係有個牌啦，或者可能有一啲嘅一啲好大嘅鏡啦，咁我就要畫喺個路書度，等我知道原來去到邊一隻彎咯。係嗱，我又有個咁嘅諗法嘅嗱，因為阿 Lily 係第一次做啦，咁啊 Dicky 你就經驗豐富啲啦，即係譬如我做教練，有個助教啱嚟嘅。喂，你幫我提我水啊！其實我心都諗住，喂，我都要自己知道啲嘢噶，即係睇佢有冇甩㗎。嗱，而家我講一個呢個向左轉，100米之後向左轉啊，5度係嘛？跟住後邊有棵樹，咁你用最簡單嘅言語，因為唔可以咁長噶嘛。譬如我哋報名 CHUY 係 Charlie How You Like，又唔可以就話 CHUY 咁喎。點樣報咧？呢個呢個就會係100米左5。跟住有棵樹咯，不過我哋應該未必會講有棵樹，可能係會100米急左5，因為咧左5呢個彎係好急噶啦，所以我哋會有個急喺前面，就提佢係一個好急嘅彎，咁佢可能就要預做啲收車或者係要小心啲個彎。咁樣。而再關鍵啲嘅就係佢一報完呢一隻彎呢個急嘅左5之後咧，佢要馬上報下一隻噶啦。係，因為個車速好快，佢報完個車速快到係已經到嗰隻彎，咁我要做晒所有入彎嘅動作，再準備出隻彎，咁所以佢一定要講定下隻彎係咩。喂，你好信任佢喎咁。其實佢都好信任我嘅。呢個我想講啊，諗起你問我有咩想講咧，做領航員，我想講我應承完之後我先發覺我條命交咗喺佢手上，因為個軚盤係佢揸啦。大家咁話。係啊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真係一個絕對信任啦，即係我要好信任車手受車係揸成點啦，佢亦都要好信任我呢個領航員報俾佢聽嘅路書係點啦。最得意咧，其實我之前係冇坐過 Dicky 手車，所以我諗我真係對佢好信任，我先至會答應咗做領航員。係咁，因為阿 Dicky 咧就喺網上我揾你資料咧，話你係香港一個好出色嘅車手啦。咁尤其咧就係平穩超車咧係好好嘅，即係個人嚟架車嚇。係，多謝。嗱，咁喺呢個拉力賽裏邊咧，好多時就要過一啲我講山路啦。你轉彎嘅時候咧，就唔係我哋普通咁樣就咁轉嘅。好多時我哋見佢唔知點樣甩個尾先去嘅。不如講少少喺呢個特殊路段裏邊山路啊，轉彎嘅時候有咩技術同我哋普通揸車係唔同嘅？哇！我諗個技術未必在於喺個車手嘅技術嗰度，可能係睇個車手嗰個膽量喎，反而係。係啦，想講嚟聽下。係啦，因為喺山路，其實我哋喺咁高速。就算阿 Lily 報嗰隻彎俾我，可能去到嗰個位有啲唔同嘅拉力，同埋場地賽好唔同嘅就係個路面狀況係會有變。譬如落雨或者無端端前面架車飛過咗嗰隻彎之後，整起咗啲泥喺路中心嗰度，令到嗰隻彎會特別跣啲嘅。咁或者無端有一個喺路段嘅某一個位係會有少少雨嘅，咁成件事就唔同晒噶啦。係啦，咁個所以好考嘅車手嗰個應變能力。觀察嗰條路嘅速度
同埋控制架車嗰個技術夠唔夠高，因為喺咁多嘅唔同嘅變狀況底下，要令到成件事可以 control 得到嘅，唔係咁容易咯，亦都要撳住即係自己嗰團火，唔好太過上頭啦。一上頭嘅話就好容易出意外。係講起出意外，我哋其實喺其中一個路段都有經歷咗翻車啦。咁其實我哋翻車之前呢個成績都好好，因為我哋曾經係上到去 P1 嘅組別 P1 嘅位置啦。咁亦都有喺唔同嘅賽段呢，其實亦都係個時間係組別最快。咁其實經歷翻車嗰一度係發生咩事？我諗好多聽眾都好想知道。大家都想知㗎嚇。咁啊，第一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哋就要下一集咁啊，再同呢就係阿 Dicky 劉迪恒香港賽車手咧講喺房車賽方面佢嘅表現係點樣㗎？喂，最後一樣問你，有啲人話咧，你車手會感覺到喺地面同個車接觸係有個感覺嘅，知道架車係點嘅，係咪咧？係感覺到嘅，感覺到㗎，感覺到嘅，因為要知道個路面個起伏狀況同埋唔同嘅路面嗰個質地，先係知道嗰隻彎係應該用咩速度去過。個情況就好似我哋打波咁啦，即係個鞋一踩到個地下，我哋知道，咦，好絕喎，或者係點喎？但係你就可以真係通過車轆、車身，你感覺到架車要做得到呢樣嘢嘅。咁犀利嘅咩？有時係得嘅，反車嗰下應該做唔到。阿 Lily 覺得佢係咪啊？係咪真係有時得嘅話？我諗係反車嗰下可能真係有啲上咗頭啦，即係佢嗰下個心好紅啦，所以先會有呢一個少少嘅 miss。同埋我都有啲責任嘅呢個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係人車安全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好多謝就香港車手阿 Dicky 劉迪恒咁啊，講咗呢個拉力賽啊，即係叫越野賽嘅技巧。下一集我哋同佢講下房車賽又點樣揸法。Thank you。